快樂嘅時光過得真係快啊！又係時候翻到嚟香港呢個口岸啦。就有隻飛機飛上去。入隧道咯。點解好唔好珍惜呢條女啊？都係入境啦，呢度唔俾影嘢啦。大鄉里出醒啊！終於到咗呢個珠海嘅香洲，啲細路而家對面麥當勞食緊個午餐，真係唔似10幾年前嚟到呢度烏煙瘴氣。整好一杯綠茶奶啦，咁啊過返去食呢個午餐。夠啦！我哋而家咧離開呢個口岸咧，就準備上返地面啦。地面嘅，哦，幾好天今日。一路幾靚，真係舒服。咁樣悠哉悠哉感覺。起到幾靚呢度，哇！真係5星級的家呢度真係。喺你部位裏面。100蚊咯。嚇？100蚊啦。等我睇睇。嚇？點解全級地喎？哇！條橋睇下幾靚，好似用網織過嚟啊！我哋而家咧入去呢間酒店啦。Grand。